今日嚟到開飯啦！成員推薦嘅青年星廚，我哋番外小隊嚟探探店。跟住嚟試下綠必居嘅醬燒茄子，我哋試一啖先。哇，味道真係一流，配飯一流，你哋大家都要試一試，快啲試一試，不得了！跟住呢一道意大利黑醋小排擺盤好精緻，急不及待啦！即刻夾一嚿食下先。可以，酸酸甜甜，好吃。重頭戲嚟啦！你睇下師傅即席片皮鴨，你睇下師傅嘅刀工幾犀利，隔住個膜我都聞到陣陣嘅鴨香味啊！我而家即席包翻件片皮鴨過嚟嘆嘆先，你睇下，又有青瓜，又有蔥絲，又有山楂條。你見到我夾嗰個，你睇下我包個姿勢幾一流，你睇下我哋兩個食個樣，你睇下妹妹。哇，不得了啊！好吃。不行了。See you next time.